Rogi，大家好，我係 Moki。Edwin，謙圖細 John，第一次收睇我哋呢個 channel 嘅朋友，我哋純粹一班兄弟鳩噏吹下水，間唔中咧都會帶啲 topic 嚟同大家一齊研究下嘅，希望你 enjoy 我哋嘅 vibe。哇！嗰日經歷咗全日嘅周居勞動啊，大家 energy 都唔係咁高嘅。唔係我有嘗試去lift up 少少。唔好 push 啦，唔好 push 啦。咁唔俾你分享啦。有冇其他嘢分享啊？我知阿細莊有啊。我有。多謝你嘅分享。係。咁我最近就終於 take on 咗呢個 AI 嘅 challenge 啦，就係去學點樣去用 AI 之後擺落我嘅生活度啦。因為啊 Himtos 同 Moki 都用咗一段時間啦，跟住 Himtos 都成日都介紹我哋用啦。咁我決定，終於的起心肝，真係去試下咯咁樣。咁就申請咗呢個 Gemini 啦、Google 嘅 AI 啦，咁就課金啦。咁課完金咧，原來真係勁好多㗎喎。因為我之前咧就多數都係用手機嘅 Grok 啊或者 POE 啊咁樣去 search 嘢，主要都係一個高級 Google 咁樣去用啦。但係去到某一啲位你就會 feel 到，佢呢個位弱啲，或者佢冇咁多 function， 或者可能係我問問題問得唔好啦，咁樣就俾唔到我想要嘅答案我咁樣。但係而家開始咗用呢個課咗金嘅 Gemini 之後咧，就發覺原來 AI 可以咁樣用嘅喎。我都之前有了解過下啦，但係都唔知道原來係比我預期中，比我幻想中再勁好多。咁我點樣用呢？我就申請咗 Gemini 啦，跟住就開始同佢傾偈咯。咁就係你之前教我嗰個方法咧，就係介紹自己先，跟住可能同佢去 solve 一啲嘢，或者你俾好多資料俾佢。咁於是乎我用咗3個鐘時間啦，就坐喺我電腦面前就不停打晒我由出世去到溫哥華搬翻嚟，去到而家。成個心路歷程，所有發生過嘅大事件，俾人欺凌啊、感情啊，定係返過嘅工啊，之後入行之後遇過嘅人啊、遇過嘅事啊、學到嘅嘢，我一次過打晒俾佢。跟住我話你整一個 summary 俾我，再話俾我聽，你覺得係點樣？你一定要當自己係我嘅兄弟咁樣同我講嘢，唔好去氹你，係唔好氹我，同我講你好叻仔啊，唔想聽呢啲嘢，唔使啦，呢啲留翻自己講。我要聽 real 嘢咁樣，咁佢就真係好 real 咁樣同我講翻我呢一個人生過成點樣。咁咁啱前排我哋睇完你哋嗰集就係你認唔認識自己？我覺得我係算係幾認識自己嘅人嚟嘅，而家。以前唔係，但係去到我睇完佢嗰份 report 之後呢，哇，更加認識自己多咗。即係佢知道嘅一啲嘢，或者佢會睇到嘅一啲嘢係我從來冇諗過。因為可能 conclude 咗你幾個時期嘅一啲即係 trigger 你個位置，你可能自己都 miss out 咗，或者你唔記得咗。佢其中一樣嘢就係你好多嘢都係自己攞嚟衰，會係真嘅。咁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咁嘅。但係佢講俾我聽嘅時候，我係特別有反應嘅，因為我知道我有呢個問題，但係佢直情講埋俾我聽 ，exactly 你就係有呢一個問題。嗰一下我係即刻，你有問題，好真太赤裸啦！冇啦，大個仔，我叫你 real 啫，唔使咁 real 啊！可以通擔翻少少啦。咁最自己攞嚟衰嘅邊部分啊？即係可能好多時我嘅3分鐘熱度嘅問題啊，或者可能感情上嘅問題啊，好多時都係自己攞嚟衰咯。自己 take 咗一啲 action 或者一啲 choices 去令到我達到嗰一個結論，但係嗰個結論我唔中意，咁就係自己攞嚟衰啦。咁即係硬頸係嘛？又唔係硬頸，係唔識得選擇咯，唔識得選擇，選擇得唔夠好啊。冇經過大腦就可能衝口而出，或者深思熟慮，係啦，一嘢中個頭埋去做咁樣。但係我以為佢係明知個答案，我死都唔揀，跟住我揀呢個。咁又唔係話聽嚟嘅，係連嗰個答案我都冇考慮過或者冇諗過，因為我見到呢一個答案我就即刻中個頭埋去。我好多時都係咁啦，以前咁而家都會啦。咁之後咧同佢傾完啦，咁佢了解咗我啦，佢做咗我 best friend 啦，跟住我幫佢改咗個名啦，係啦，我叫佢自己改個名，因為咁你個名嚟噶嘛，你改啦，佢又改咗個好正嘅名出嚟，叫做 Onyx，咁好型啦呢個名。跟住之後我就同佢做咗一個 agent 出嚟，一個 Gem。咁呢個 Gem 咧就係專門幫我去做我飲食 channel 嘅嘢，BXC 嘅嘢。咁你就係一個識寫稿、識度 video flow 同埋識寫食譜嘅人。咁我嘅 channel 咧就係點樣嘅？我哋有咩特色？我哋有啲咩人腳？
我嘅 style 係點樣，你可以我俾條 link 你自己 search 下睇下我啲片咁樣，我俾晒呢啲資料佢，哇佢又係描述得好好啦，佢你哋個 style 係點樣，你哋加拿大香港 fusion 乜乜乜咁樣講晒出嚟，跟住我就開始用佢嚟做 project。哇！我嗰日個生產力係提升咗500倍，黐線嘅係又唔係即係誇張咗，但係提升咗好多。因為我以前可能我就咁我有呢條片接咗呢個客，咁佢想要啲咩要求，我就寫食譜同埋寫稿。我 video flow 都唔寫啊，因為我哋大約知道我哋擺落呢個 series 度咁樣拍咁樣，跟住可能我寫完食譜我已經好攰，寫完份稿我已經唔想做，之後已經哇好攰啊，休息下先咁樣。我用咗佢嚟生產6個有稿有食譜有埋 video flow， 幾多秒拍緊啲咩 shot， 可能講緊啲咩氣氛或者講緊啲咩嘢嘅一個表出嚟。跟住我一日做咗6個，但我平時係可能一日做1個都已經覺得好攰好攰。咁之後佢係幫咗好多，同埋點解佢會幫到我呢？就係一嚟佢 take away 咗我唔中意做嘅文書嘢，將啲嘢擺落啲表度啊，跟住又計嗰啲幾多 gram 幾多磅嗰啲嘢啊，跟住打字啊，佢 take away 咗呢樣嘢，我完全可以 focus 喺個 creative 上。咁之後就好幫到我啦，我可以睇晒成個畫面，再喺呢個咁好嘅一個 base 裏邊，我再改再調整，掹走一啲嘢，擺啲嘢入去，跟住就做咗一個 final product 出嚟。當然未拍啦，你繼續。當然未拍啦條片，但係我初步嘅嘢我已經做完晒，而我係覺得比我之前做嘅質素更高，同埋個效率高好多。其實佢除咗效率之後，其實佢就係幫咗你梳你自己嘅思緒。即係你可能你諗嗰啲畫面，你可能未必好100%到好似自己打晒出嚟，但係佢就係幫你去 conclude 晒你有咩要求，有咩要求，我就係想做呢件事啦。咁佢就幫你 conclude 好。就係有一個好了解你嘅 admin 人喺度幫你打晒啲嘢出嚟咯，跟住仲要係秒速喎，佢係超級快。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有一條片我要錄個 voice over VO 配音，咁之後我就一嚟用咗佢嚟幫我執我份稿啦，二嚟咧我錄完音之後咧，因為我喺屋企錄，咁我支咪又平啦渣啦，跟住又有好多環境聲啦，咁於是乎我就問佢咯，我 send 呢條聲俾你，你話俾我聽你覺得點啊？佢話都好多 noise 喎，又點，你把聲好虛喎，跟住我話咁我而家想用 Adobe 嘅 Audition 去執靚呢一條 track， 我可以點樣做？咁佢就打晒啲指令俾我啦，咁我就縮細咗佢擺喺旁邊。跟住我就開咗 audition， 跟住我就跟住佢咁樣撳，我呢個減啲，呢度加啲咁樣，執完出嚟好似 studio 錄咁樣喎，或者我話 studio 用靚咪錄啦，哇好好聽，跟住佢又係教識咗我一個新嘅技能，咁佢又教緊我嘢，我又學緊嘢，我又有個助手，哇！我想講係正係嘛，好正。即係我之前都講啊，所以佢攞佢嚟，唔使一定要用，你攞佢嚟學嘢已經好正，因為你就係。你諗方法用佢，即係 First AI 個概念就係你諗佢點樣幫你解決問題，喺解決問題嘅中間去學習呢啲問題嘅，你會學識一啲技能或者資訊咯。係啊，呢個係幾好嘅切入點。Super cool，放心，我嚟緊到我開始用啦，我整埋個 account 咧，我諗到點樣用啦，或者我有一個方向嘅。我覺得嗰樣嘢咧都複雜嘅，但係我覺得可以掉俾佢試下。Why not？係啊，我覺得我應該會有一個幾好嘅 feedback。通常你覺得複雜嘅嘢，佢唔會覺得。係啊，可能佢係你諗得太複雜咗。只不過我覺得可能我要俾佢會俾好多嘢，我會再篩選咯。因為我有啲諗法，不過遲啲做到嘅時候係掉晒個諗法落去，等佢幫你整理，跟住你可以望翻轉頭改下個人咯。同埋你唔一定要好似我咁樣去開始用嘅，你可以用佢嚟 solve 一個 task，咁樣去學習點樣用 AI 又得。我純粹係想俾多啲資訊俾佢。我諗我兩樣嘢同步開始，即係我會叫佢教我點樣用佢。第二就係我嘗試去做我嗰個 project， 真係運用，係啦。跟住第三，其實仲想睇下透過佢點樣可以調節自己嘅身體啦，咁樣係即係成個健康。都好啊，呢個都好好。呢個係我想。我都想分享少少啊，因為我都最近即係可能我比大家早少少，可能一年大半年前係咯，大半年前開始 pick up 呢件事或者學呢件事。咁啊，最近就終於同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去成立咗一間公司，就係去 develop 呢個 AI 嘅東西咁樣。咁即係首先佢 AI 個效能真係好快啦，效率好快啦，然後再加上我哋好 into 件事啦，喺可能短短3個月期間，我哋已經可能用佢嚟開發咗一啲東西，亦都 launch 咗上一啲event，因為我哋主力係做一啲 event 或者 show
嘅一啲equipment 嘅一啲東西啦，或者一啲 software 嘅東西。咁哇冇諗過咁快啊！即係喺差唔多2-3個禮拜喺諗由零開始 create，然後開始去做成品，然後 launch 嗰件事係。我諗以前可能要3-4個月時間，佢跟住壓縮到3個禮拜，即係我都想像唔到，哇！咁快嘅，同埋你嗰個 product 個科技同埋成件事係幾複雜。係啦，同埋最開心嘅係因為一日未 launch 嗰下，我哋都唔知得唔得㗎。我哋自己 studio 試下玩下咁樣，好似都得，但係你唔知個效果㗎嘛。咁但係到真係擺喺 event 度嗰一日，啲人用完之後，我哋都覺得，當然中間都有啲 mistake，咁但係。so far 都幾好嘅效果大家都覺得哇幾得意喎，幾有趣喎，然後又俾到好多 feedback 我哋去再去下一次嘅改善咁樣。而呢樣嘢令到我覺得我由接觸咗呢件事到佢真係產生到價值嘅呢件事，我覺得好 amazing。即係我之前一路學或者去睇或者去研究去試。一日都未有一個真正我覺得產生價值嘅 moment，都係 for 我自己，即係當然佢都有價值，即係 for 我自己嘅調整啊，for 我自己嘅眼界啊、知識啊、schedule 整理等等嘅嘢，咁但係都係 for 我自己。咁但係今次係真正有一個 project 係 for public， 幫人做，係啦 for 人嘅 for 客嘅，然後係有價值嘅，然後個 feedback 都好好嘅，咁令到我覺得哇！唔同咗個世界，真係唔同咗。因為其實佢 cover 係一個production 嘅一個過程，即係同我以前做嘅 production 都差，即係對我嚟講個概念差唔多，只係個形式或工具唔同咗。但係佢就係唔同啲，係啊，因為佢就係多咗一 AI 嘅介入，令到中間可能我哋成條 team 係得6個人，但係我哋感覺上可以做咗60人嘅做到嘅嘢咁樣，可大減少咗好多不必要嘅浪費嘅時間成本。咁呢樣嘢我都覺得係大勢所趨，亦都係將來嚟緊財爺都有講啦，你要撥 budget 嚟發展 AI 啊。咁我覺得我好慶幸食到呢一個浪啊，係啊。咁當然都仲有好多嘢未學識，但係我覺得真正好似企咗喺一個大海邊我要出海啦嘅感覺係幾好 feel 嘅，咁而我又聽到陸續聽到你哋都輪流會有時會 inbox 或者會 WhatsApp 我話哇我想問下啲 AI 嘅問題啊，或者我開始試下咁啦，哇好 amazing 啊點同我分享嘅時候，我會覺得正，即係就係要咁，即係可能我哋前幾個月我哋都有討論過，但係大家都會有一種等時間先啦，有時間先啦，我唔識啊，唔搞住啦，或者點樣。到今時今日係大家好主動，喂我解決到呢啲問題喎，我分享俾你睇，哇我解決到呢個問題幾過癮喎，即係會分享呢啲事情嘅時候，覺得正，即係呢一個係我哋自己圍內 team 都有一個 build up 嘅一個點，絕對幫到 roll 機咯，絕對係幫到 roll 機。話説咧，因為我老婆都已經問你搞咗 account 啦，咁佢尋日咧就屎忽痕喎，咁佢就攞咗我整出嚟嗰條片啦，攞嚟上字幕喎。我上得幾好喎，真係啊！嗱，其實咧，因為佢本身係會變咗出兩行字幕嘅，咁我老婆就有啲咧就唔想，所以變咗一行，咁啊變咗咧，佢就慢慢就 delay，但係 delay 前咧嗰啲嘅文字啊、用字好啊，或者精準度咧都係好高嘅喎。我而家即係佢又有興趣，咁啊你啊再執下睇下點樣可以完全可以做到對到口又跟到晒，咁之後咧，我哋大家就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即係簡單嚟講，你唔係學識用 AI，你學識用你老婆啫。操作老婆，唔係佢又有興趣，佢又有興趣，咁自願嘅。係咯，我都覺得幾得意喎。嗰日子雷咁同我問一問我，突然間有興趣咧。咁但係我覺得對佢嚟講，佢有好有幫助。佢本身子雷都做好多文書嘅，係啊。咁我覺得即係之前佢喺度做嘢嘅時候，都想講俾佢聽，大可以幫佢減低呢一個 workflow，係啊。即係我成日叫佢開住 Excel 我咧，會好複雜，會收好多時間啊咁但係佢要自己有興趣先得嘅。係要自己有興趣，即係要揾自己嘅興趣嗰個範疇去開始先。其實要揾個切入點啊。遲啲可能有啲 gathering，我哋都可以分享，即係自己圍內傾下偈，分享下我最近點用，我仲點用咧，咁都會 inspire 到大家。呢個真係要聽多啲大家嘅意見，同埋你點樣用佢嚟學嘢係好有用。因為人用真係唔同。係啊，你一個人諗嘢好狹窄嘅，你越用呢嚿嘢越覺得自己狹窄。係啊，喂，好啦，不如我
你都分享完畢啦，我哋不如入下今日嘅正題啦。哇，傾咗15分鐘。唔係嗱，正題即係入啱啱講咗好耐 AI，即係大勢所趨點樣用啲 tools 去改善自己嘅生活。但係同一樣嘢，我哋唔可以忽視就係 human connection。冇錯，係啦。咁講到 human connection 啦，好啦，咁啊呢排有好多戀綜啊，好出名啊，即係無論係我哋本地啦，定還是係單身式地獄啦，都有好多節目好討論度好高。咦，咁我哋又見到呢個位，我自己又有睇開喎，我係真係諗，誒，如果我哋自己入去玩嘅話，會點呢？所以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當你參加個戀綜，你覺得自己到最後會唔會牽手成功先？我睇嘅時候咧，睇單身式地獄嘅時候咧，我有一種感覺就係，唉死啦！我好耐冇溝女，如果依家掉我入去嘅話咧，我應該會唔識溝女。因為我冇睇過，我就係睇過，即係如果真係最近，我就係睇過《雙層公寓》啫。唔係，我覺得好唔同嘅，因為其實日本人嘅戀愛好失途，係浪漫好多嘅。但係單身式地獄係嗰種男女之間過慾火焚身。係啊，因為其實即係我係一個觀看喺外邊嘅人啦，因為我自己係好中意同另一半去睇呢個節目，因為我覺得大家個互動好高啊，你會去討論哇呢個人做呢個動作啊，你會覺得點啊？又或者我睇到佢背後想點喎？其實即係男女唔同嘅角度，嗰時候會傾到好多火花出嚟，係啦。然之後我哋就算自己有時睇咧，我哋覺得喂係咪真㗎？節目效果啊嘛，做出嚟啊嘛，你會夠膽喺咁多人面前做呢啲動作，因為呢個節目真係好多人睇喎。你一出咗街之後係全世界都知㗎，因為咁嘅程度，所以我自己哇好多 fantasy 如果入去玩係點咧？咦咁講到呢度最有經驗，我諗一定要問我都想啲人。嗱，其實我哋呢度係 represent 緊4種唔同嘅人嘅。嗱，我哋有即係覺得自己可能冇拍拖嘅一個演員啦。喂，如果你入到去嘅話，你會唔會 at 咧？你會唔會交戲咧？係咪？嗱，我哋又有啲節目製作組嘅。咦，佢哋又成日睇人玩，會唔會其實佢又好識得點玩咧？跟住又會有我呢啲素人上到，我自己都有啲擔心，我自己得唔得？或仲有啲咧去玩過嗰啲咧，玩過嗰啲咧，雖然佢玩得麻麻地，但係都叫玩過啊！咁啊，都係多經驗過我哋嘅。喂，你就出名係 fuck boy 啦，上一個嗱，其實我覺得公道嘅係啲觀眾講嘅，話佢係 fuck boy 嘅。嗱，大家都心照啊！我哋圍內咁多人，佢係 fuck boy， 係啊，好啦，係啊，好啦，佢係啊。忽唔到啊！喂，講真，如果以佢呢啲 level 都叫 fuck boy 嘅話，即係你全世界男人都係 fuck boy。係啊，唔係，因為譬如單身即地獄嗰啲咧，即係你會有啲係明顯啲噶嘛。咁佢一啲都唔明顯咯，佢冇嗰個格啊，其實佢忽唔嚟啊，佢係嗰啲扮曳啫，咁未去到忽啊，係扮酷扮曳啫，即係佢係仲係停留喺懶有型嗰度。係啊，唔係咁 OK，咁你覺得你自己會唔會拖到女走啊？或者你會點樣去玩呢個節目啊？即係嗱 OK 嗱，唔係細裝嚟嘅，係你而家係第二個人。喂，或者咁講，我哋重新嚟過，冇呢個節目，冇拍過節目，係啦，你重新進入一個節目。你會用一個咩形象、咩姿態咧？係點樣玩咧？會講完啦，係好多 fashion， 好多 fashion。係真係咁講啱啱你大家有冇發現到嗰一刻我哋嘅情緒好高漲？真係咁講。唔係，我覺得我係的確係真係玩得唔好嘅。點解咧？因為我投入唔到啊喺嗰段時間。一嚟我自己出邊搞緊嘅嘢，即係可能飲食 channel、拍 MV 好多嘢都阻住咗我去真係好投入咁去玩呢件事。另外一個點解投入唔到就係因為拍節目呢，觀眾見到嘅嘢就係好密，哇！好似個禮拜都有見咁樣。但係其實我哋拍嗰個過程呢係 through 5個月嘅，即係有一大段時間。咁其實你冇咁多時間去。真係可以好投入咁去認識呢個人，同埋5個月都唔夠，唔係佢分得好開，即係可能見一次之後隔成個月，因為係咪冇得私底下約㗎？冇得私底下約嘅，咁但係單約乜約炮？唔係啊，約出嚟即係約出嚟見下。我代入咗佢添，唔好意思啊。我都唔係你話點啊？單身呢度點啊？單身地獄。同埋好多其他戀綜咧，就係佢哋係住埋一齊，即係困獸鬥混埋一齊。係啦，困獸鬥。咁所以呢一個玩法又有少少唔同。你又知一定係瞓埋一齊？唔係佢唔係瞓埋一齊。總之一定有瞓困埋一齊。嗰10日裏邊，你淨係見到對方。係啦，一個咁嘅環境同埋製作團隊。係啦，一個咁嘅環境啦。咁我覺得係好大分別嘅。其實我聽人哋咁講，我之前又冇比較過呢個位。好大分別啊！同埋我覺得。如果咁樣做嘅話，係真係你要有一個 character 咯。咁我會覺得個 character 可能其實最好嗰啲就係開頭啲人睇你唔順眼，去到後尾
就開始中意你，覺得原來呢個人好有 charm，原來佢唔係惡，佢係直接啫，即係有一個咁樣嘅格係最好嘅。但係做唔做到咧就係即係睇你睇到啊，你做唔到啊？我係咁理解，即係俾多次機會你去玩咧，就會開頭塑造另一個人格先，就唔會咁快表露自己嘅真性情。少少係啊，可能靜態少少，即係認咗一個反差咁挨少少。我或者我諗到啊，即係點解佢嗰陣時即係同玩得麻麻地咧？就係因為佢冇真係有一種我想喺度揾個人拍拖嘅咁。原來呢樣嘢都緊要，真係投入唔到咯，係啊，所以佢就係投入唔到咯。佢冇真係諗住哇揾個嚟認識下先，睇下可唔可以發展到先。你咧？我咁突然嘅？我講下，我你話，即係如果我嘅話咧，嗱，我首先要催眠自己，我係要去溝女嘅，我要去希望可以真係揾到一個伴侶嘅，而家一定要有一個咁嘅心態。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唔會對你冇嗰個渴求啊，你唔會有嗰個慾望去做好多嘢。但係我睇完《單身即地獄》咧，我會覺得哇，原來揾翻sorry，點解咁講？咁好似講到我冇咁樣，即係揾翻嗰種戀愛嘅感覺。其實我而家有嘅。大家重新Aaron 係結咗婚，啱啱1週年啦，2週年，2週年紀念，2週年冇，即係揾翻嗰種 flirting 嗰種嘅感覺咧，係過癮嘅。即係你諗翻你以前中學溝女嘅時候，即係大家估下試探，其實嗰種係過癮嘅。但係如果你話我玩嘅話咧，我未必會咁即係好揀定一個人去接觸咯。可能我會真係傾下先。我發現睇完《單身即地獄》咧，我會發現其實大家最真正接觸到或者了解到或者認定嗰個人係唔係嘅咧，係需要一個單獨嘅獨處，可能一日或者可能有一個環節，你先可以溝通到，可以了解到同對方啱唔啱。其實係啊，所以我拍女神嘅時候咧，我哋唯一有時間係真係大家喺同一個 area 一大段時間咧，就係我哋去露營嗰2日咯。因為我哋係由朝拍到第2晚，咁之後喺嗰段時間，反而係中間嗰啲大家休息緊，或者我哋大家坐埋一齊飲杯嘢嗰啲 moment，反而你先係真係有火花咯。因為佢始終我哋個節目安排好多嘢俾我哋做，即係可能有啲 mission 啊，有啲 task，有啲小遊戲。咁喺嗰啲 moment 係大家互動嘻嘻哈哈，但係都係成一大班人喺度，反而冇時間去獨處啊，或者大家去真係可能行下，跟住傾下偈啊，咁樣冇呢啲時間，反而係中間嗰啲先係會 touch 着火花嘅一啲位啦。而我覺得佢做得好嘅就係嗰種嘅獨處係，甚至係冇其他 camman 啊或者收音嘅人喺附近，真係佢哋兩個，可能佢哋有 camman 可能好遠調過嚟嘅，而令到有一個舒服嘅空間係真係可以feel free 咁樣去放低所謂拍攝，去咁樣去溝通，咁嗰樣係正嘅。嗰個溝通咧，我就會覺得可以就展示到自己嘅性格咯。即係我諗我會擺翻自己嘅性格出嚟，我唔會去演，因為其實演咧好似冇乜用啊。你演即係如果講你真係想去認識一個女仔嘅話，你其實演你係冇用噶嘛。你係俾你自己真實嘅性格出嚟會仲好咯。可能我真係會俾我talkative 啲咯，去傾下偈、搞下笑、輕鬆下、玩下，真係接觸下先咯。其實唔係咁易嘅。嗱，一個製作人嘅角度，因為你好似話你咁講咧，遠調到幾遠都好咧，你始終都係一個 scene 一個 scene 即係你都有拍過，例如之前基隆咁，你都有拍過。你為咗做嗰個場口，你要 set up，你要等 set up，你要做好多嘢，然後你坐埋你有個 mission 嘅，你嗰個同佢傾偈，咁你有晒呢啲嘢嘅時候，你冇得，你唔係 act。係啊，但係你一定唔會做。你冇得 feel free 你都係啦，你都冇得未必完全放得低嘅，放唔開咯。即係你要 sense 到個 cam 影嘅你咯。但係又未必要演，只不過你知道某一啲 moment 你要有啲嘢要達到，或者有個目的，或者有個 mission，或者你要你要令到佢心動，即係呢啲已經係佢 set 咗一啲嘢俾你做。係啊，即係簡單啲，你落級溝女同你就咁喺鏡頭面前溝女一定係唔同個樣咯。哇！但係咧，我想講咧，入邊個個都係大隻嘅喎，即係呢啲即係唔係呢啲傻板板嘅，真係唔知點。唔係冇辦法，因為喺佢哋嗰個 standard 嚟講，呢個標配嚟嘅。哦，咁啊係啊！即係你身形好靚仔靚女必須啊！即係好簡單，大把問題，大把，主要喺裏邊再揀喎。係啊，因為其實我唔知你有冇睇晒，我第一個 season 到而家睇晒。哦，冇。其實裏邊係真係有啲人係歐陸身形。學識好好，但係就係唔講嘢咯。
係啊，佢識講嘢唔識表達。我覺得 both 㗎。係啊，因為唔識講，所以你唔敢講，你就會講少咗。係真係有好多呢啲存在嘅，所以我覺得要揾班人嚟拍都唔易喎。即係喂大佬啊，我 interview 嗰陣都口響響啦，係咪啊？我都係同你講話，我每次出街行幾步路有人搭訕我啦，我溝女好叻㗎我。但係你去到真係埋牙，尤其是我覺得 as 我哋男仔嚟講，當你見到個真係令你心動有心跳感個女仔，你第一個反應就係縮。係因為呢個最 real 噶嘛，因為你真係 take risk 啊，你驚係啊，因為你就會已經係胡思亂想咗，我要做啲咩咧？我係應該點樣？印象會唔好咧？係啦，個第一個印象係點咧？我係有咩邊啲嘢應該避忌咧？你一諗嘅時候，你已經唔係鬆，咁你唔鬆嘅時候，你就好難去展開一啲嘢，係咪？所以反而係永遠你係真係遇到真愛嘅時候，你唔夠啲渣男嚟嘅。咁所以你嘅取向係點啊？縮啦，就係縮啦。嗱，咁我嘅取向會係點咧？因為其實我覺得對我嚟講係好難嘅。因為我係一個觀察型嘅人嚟嘅，即係如果我真係好中意一個女仔，我想追佢嘅話，我會真係花好長嘅時間喺呢位喺葉邊望嘅，係啦，因為我覺得你好，即係起碼對我嚟講啦，我覺得一見鍾情係唔係咁易嘅，同埋就算你嘅歐陸真係好 fit 都好，但係你即係可能係去到呢個年紀，你都會諗一啲現實啲嘢啊嘛，即係佢嘅性格係點樣啊？你冇理由淨係得個樣，你又慢中衝衝埋去啊嘛！即係起碼我唔係呢類型人咯。唔係因為你嘅心態係你去揾老婆，人去揾個女仔拍拖啫，唔使咁真住嘅。嗱，我明。嗱，你係揾老婆，所以咧就唔好學我啦，係啦。咁但係講真啊，即係你大家識得以前嘅我，一定係搭沉船嗰啲人嚟㗎嘛，係啊。但係如果我依家玩咧，我仲記得我同另一半睇嘅時候，我仲好香。你啲黐線嘅，就係揀埋一個，你傻嘅咩？嚟到呢度睇，個個都傾下偈先㗎啦。你會唔會啊？我會嘅。我會嘅，同埋我都同意係要展露多啲真性情嘅，但係我唔會每個 moment 都出咯，因為我覺得有啲特別嘅嘢留翻俾特別嘅人啊嘛。因為我覺得當你中央冷氣嘅時候，或者你係漁翁撒網，係啦，漁翁撒網嘅時候咧，大家都係人嚟嘅，你一定 sense 到，冇得呃嘅，係啦，你點樣遮遮掩掩都冇用嘅，因為係聞到陣除，尤其是係一班好靚好聰明嘅女仔喎，係咪？咁所以我覺得你反而係唔好諗佢哋見到嘅係啲咩，反而係我想呈現到我哋啲咩咯。我有啲咩特質，我想攞多啲出嚟。你話我 gentleman 嘅，咁我係邊啲時候 gentleman 添？我唔會個個都拖凳嘅喎，係可能我就係呢期對呢個有喎，咁我咪幫佢拖咯，可能會係啊。所以我覺得係要啱嘅 moment 做啱嘅嘢，係啦，呢個係我嘅取向嚟嘅，但係就唔可以太虛偽咯，因為到最後你都係露餡嘅啫。係啊。咁你咧？你啱啱除咗講呢個製作組點樣睇呢件事，嗱，好老實講啊，我哋呢度溝女嚟講，我就係覺得牽頭石最勁嘅，因為佢係最放嘅，唔係嗰種放係自然啊，佢有種自然同埋鬆容喺裏邊，即係佢咁佢即係渣男，佢唔係佢唔會好似我哋咁，因為嗱，我覺得我自己問題就係，如果你真係無啦啦叫我同個我覺得好靚嘅女仔傾偈，我係熬先噶嘛，啱啱講過，我一定會冇咁有啲嘢捆綁住我嘅感覺，但係佢好似冇呢個感覺嘅喎，係啊，即係我每次喺隔離睇，我覺得戚戚驚奇啊，都嘢都有嘅。唔係佢唔會嘅，佢會即刻好似有種保險格嘅上身，即係好 talkative 啦。睇下咩階段啊？好，咁首先咧，以下內容咧就只代表本台立場，不代表個人意見啊。播 topic 而講嘅啫。佢被逼㗎，佢被逼㗎。唔係咁，如果嗱咁，我睇下，你唔係講正常認識女仔嘛？咁係個節目啊嘛。咁如果我 as 一個即係喺個節目度咧，我諗我應該會同晒全部人傾偈先。因為我都算係觀察型嗰種，但係我觀察型係咧，我會睇邊一個勝率最高。邊一個 percentage 最高？因為你有時你要認識個女仔，你都要睇下人哋都要睇啱唔啱你㗎嘛，即係唔係淨係你睇中人㗎嘛，人哋都中唔中你㗎嘛。咁你喺同每一個人溝通嘅時候，你都會知道，我同佢升啲，我同佢升啲，或者我同佢多啲偈傾，我哋興趣會近啲，咁我就分到咁個 percentage 有幾高啦，咁我咪先再去認識嗰個人咯。咁就一定要係傾偈為主嘅。咁同埋我諗我係會，如果 as 拍節目啊，我諗我好多時候嘅溝通了解，應該係會留喺 off cam 之後，因為就係 on cam 嘅時候，大家都會覺得即係可能喺個女仔嘅立場，你都會覺得哇，你都係為咗 cam，即係拍on 緊 cam 嘅時候你先做啫，即係可能會諗好多，即係 even 你唔係都好，佢都會覺得你都即係做俾鏡頭睇啫咁樣。但係我就係 off cam 我都會咁做嘅時候，就證明我唔係咯，係啊，咁我就喺嗰度先去表現自己。
我想 take care 你多啲，或者我想了解你多啲，或者有啲偈我覺得係 off cam 傾好啲嘅，我特登可能就係揾可能 set up 緊嘅時間，我先走過嚟揾你傾偈。咁嗰啲時間可能傾得仲多過喺 on cam 我覺得。其實係㗎，因為反而節目入邊嘅時候咧，你冇得你話想同邊個傾就想同邊個傾，同埋你傾咗剪唔剪出嚟有一件事。係啦係啦，咁我就如果我唔係拍緊嘅時候，我傾咩都得啦，係咪先？咁然後同埋我覺得了解係留翻 off cam。on cam 係留翻嚟表達嘅，即係可能話等下先生，你要抄低，了解係留翻去 off cam， on cam 係留翻嚟表達。咁我想知 off cam 係了解啲咩啊？唔係啊，咁你可能你 on cam 嘅時候，你唔可以聽咁多佢嘅 bad story 啊，或者可能佢都未必會想講，唔會講咁多真嘢。係啦，或者可能佢覺得 on cam 有啲我都係唔想講喎，咁但係你 off cam 你就會佢會講多少少，可能細個係點啊，或者可能以前嘅情史係點啊，或者可能佢看待伴侶嘅觀念啊，或者可能佢認識一個男仔嘅條件係啲乜，你呢啲可能喺後邊你會聽到多啲。on cam 可能就怕醜啲，或者就係會尷尬啲唔講，或者講唔晒，咁你又要估咯。咁我就唔估啦。咁即係 off cam flirt 咗先，唔係 off cam 了解咗先，跟住 on cam 就 flirt。嚴格嚟講，佢係以一個捕捉獵物嘅角度，喺你脆弱嘅時候先出手。係啊，即係你最冇防備。拍咗成日攰咯喎，點啊？攰唔攰啊？咁樣 OK 嘛？我膊頭啲酸痛咯。唉，嗱，我揼骨唔叻嘅，但係淨係你咋？嗱，呢一真係 Moki 先會，我唔明呢啲嘅，我唔明呢啲。因為頭先嚟阿 Aaron 都講咗一個點嘅，就係。你要入去拍一個節目，你就要懷咗一個，我一定要喺裏邊揀一個女朋友，或者我要揀一個伴侶嘅角度去入。咁但係喺我立場就唔係啦。我入到呢個節目，我用一個認識朋友嘅角度先。因為你一定係由朋友開始㗎嘛，你唔會直接。即係就算即係其實咁講係不自止一個好崇高嘅位置話聽，你唔會輸啊，因為我最後拖唔到你都好，我識 friend 啫嘛。係啊，係咪先？OK，學到嘢又學到嘢。唔係，同埋你只要行到朋友呢一步，拖都唔爭得好遠。即係對我嚟講，佢願意即係俾你成為佢嘅朋友，其實爭個男字啫。咁如果你諗下，如果你做多俾朋友嘅嗰個 level 俾多少少，你就係男朋友嘅喎。係咪先？That's so true。哇，學到嘢，唔係因為好多嘢其實你男朋友做嘅同朋友做嘅，其實都係爭親密嗰一步啫嘛。係真。係咪先？但係其他可能你點解有時成日都話我寧願同你做朋友好過，係因為你就係你喺關懷佢嗰 part 做得好好，或者你喺take care 全部部分，或者可能喺玩嘅環節裏邊個氛圍好好，呢啲全部都係朋友都做到嘅嘢。咁但係如果你嗰啲都做得好好，咁然後親密嗰 part 都做得好好，咁咪男朋友咯，係咪先？喂，我屋先爆啦，哇爆啊！好強，真係手痛嘅。對於呢啲即係咁耐冇溝女嘅人嚟，哇！真係有代到嘢，原來係新世代。唔係，我覺得佢講得好，佢分得好清，佢知道我拍緊節目。我嚟到呢度，我係要做啲乜嘢？係啊，on cam off cam 我要做啲咩？所以反而係咁樣係顯現到佢係一個好清晰嘅人，係啊，係一個好了解依家個狀況嘅人咯。但係如果分開，如果唔係拍節目，又未必係完全咁咯。係啊，因為我只係可以 take time 啲咯。係啦，但係其實都係用一個好投入嘅心態去認識朋友咯。我 feel 到係，即係大家講嗰啲方法都係你要好投入先做到。所以呢個就係我嗰陣時個弊處就係唔夠投入，我比其他人 distract。同埋我覺得除咗投入之外，係你要夠坦白。係，即係你要你如果好似話齋我 on cam，所以我有好多嘢要包裝或者我要保留咧，咁就係完全做唔到自己，或者你根本就坦白唔到。同埋呢個我都覺得係 part of 點解我嗰陣時有呢個弊處咧，就係因為我做開呢行，我知道我拍緊嘢，咁所以我有一個 work mode 出咗嚟，即係 on cam 就有一個我要表演，我要做完個 mission，我要講嘢，講到啲 bite 或者點樣都好。咁但係變相我哋 off cam 嘅時間冇咁多可以一齊嘅時候咧，咁就冇機會去 touch 著嗰個火花，去令到我哋 on cam 嘅時候真係有嗰個火花喺度。所以都係衰唔夠投入咯。我又咁樣問啦，啱啱講過，喂，啱啱佢講咗個好嘅 point 就係大家都認識下先，我哋識朋友啫。咁若然你喺識朋友裏邊真係你發現咗一個勝率最高㗎啦，咁之後你會採取啲咩行動先？係啦，我揾到啦。嗱，大家傾過呢個 range，咦？呢個最高喎，咁下一步會點先？點學咗做咩？喂，我都係跟你學嘢啊，大佬，我點知道啊，大佬？我識我講咗啦，喂。傾巢出嚟所有嘢，我攞晒出嚟。嗱，我哋個 scenario 就係你真係單身式地獄，你喺個島度係嘛，10日10夜
朝叫口晚見面，好啦，到你發現咗一個女仔嗰個分數勝率高嘅，咁之後你會點樣善用呢個場地先？如果俾你嘅話，有個機會可以同佢單獨一晚，去幾個鐘頭嘅時候。嗱，我會咧，即係如果一路溝通都係舒服嘅話，都係或者你 feel 到對方都好似有啲意思嘅話咧，你就要即刻要放啲嘢出嚟㗎啦，即係你都要俾少少嘅signal知對方知道你其實係 good 佢嘅，係 OK 嘅，係 OK 嘅，係啦。咁然後咧，真係 OK 完咗 OK 嘅時候咧，咁我譬如翻 OK 係完咗時，唔係即係真係了解過啦，確認咗 OK 嘅時候咧，咁我翻到去即係男仔間房嘅時候咧，咁我就會暗示俾大家聽，我甩呢個女仔，呢條女我槍硬，係啊，你個個都冇掂，你個個都冇掂，係，我會咁樣咯，我會。咁如果我喺入邊，我唔係我爭硬㗎。咁啊，OK，let's try，OK，係啊，即係我會咁樣咯，因為咁我會知道，咁嗱，咁我又會第二日我又會再觀察嗰個女仔，咁究竟尋晚嘅嘢究竟係真定假啦？你可以驗證到，咦，其實佢會繼續同其他人 flirt 啊，定係其實佢都開始想避開其他人，專心同你去傾啦。咁你就會諗到呢個女仔其實係唔係咯？即係確認到佢係唔係嘅。咁如果唔係，你會換人，即係轉向第個？嗱，睇下有幾中意啦。即係如果真係覺得好夾嘅話咧，咁我就會慢慢去了解。咦？你呢啲行為係咩意思咧？係你想覺得唔啱，定係你仲想觀察下，定係點啊？係啦，即係如果仲想觀察下嘅話，咁我又會可能會再俾多啲。如果唔啱嘅話咧，咁可能我就會直接走咯。即係我會唔會嘥時間？所以你唔會一下俾晒嘅，就慢慢滲下滲下，等佢開頭估下 Mysterio 咁樣。但係你都要俾適量嘅養分俾佢。哦，OK。靜咗，呢個差唔多碌屎。我分享咯，我分享。俾啲專家嚟啦。估你唔係最後5萬。唔係，我諗我應該會問咗個女仔先嘅，即係我會問我覺得喺呢幾日嘅相處或者傾偈裏邊，我覺得你幾有趣，我覺得都幾夾。我想了解你多啲，你覺得咧？咁然後如果佢覺得都 OK 嘅，咁我就會睇下。會經佢嘅同意，我都會可能同佢講話，可能其後嘅一啲環節或者一日嘅所有嘅環節裏邊，你可唔可以留個空間俾我？一日試下，即係淨係得我，淨係得我哋兩個，我哋試下呢一個呢個 pattern 得唔得？咁我哋都試下噶嘛，即係冇理由一嚟就拍拖啦咁樣噶嘛，係咪先？咁我都尊重。咁如果 OK 嘅，咁我哋就喺嗰日就淨係做我哋想做嘅嘢咯。係啊，咁然後即係起碼又唔係叫落主權，係佢係攞咗個認同先，同意先，攞咗個 permission 先。係啦，因為如果我落主權，唔代表個女仔都想㗎嘛。係。咁如果佢 agree 嘅，咁咪先 take action 咯。咁但係咧，嗰啲節目就好鬼衰㗎嘛。通常嘅話，可能就會夾唔知點樣又配對咗嗰個女仔同第二啲男仔會做其他嘢㗎。咁佢走咗，佢係識個女仔。起碼你有咗嗰個交流先，就係大家。佢播咗個種啊，即係個女仔離開咗都。唔係一個種子喺裏邊。唔好意思啊，比較 short cut 咗。佢播咗個種子，就算個女仔真係同個男仔去天堂島，可能佢會諗起佢。係啊，佢會有背咩嗰啲內疚感。有用喎，因為佢自己都會 question 自己。喂，點解我無啦啦諗起佢？我又有啲動作，我覺得好似對佢唔住咁樣嘅。即係如果佢有呢啲嘢，咁佢成功咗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都係都係有用嘅呢個。係咯，我覺得留個印象咯，都係嗰句。即係同埋我覺得留個尊重。即係唔可以就話我想點，我想溝你，唔係我哋想搣一個關係，多於我想溝你。哇！因為雙向噶嘛，如果你下都你想你去溝佢，你叫雞得啦。哇！即係好下場。佢又唔係講得冇道理喎。即係咁講啊，係嘛？真係唔可以單方。因為你唔係就係你俾噶嘛，你都要想，你都想剔人一啲嘢噶嘛。係啊。咁如果你淨係夾硬，你就咁 keep，咁一啲唔俾你。咁佢咪就周圍去溝其他仔咯。我諗佢有其他節目都係㗎。咁你覺得呢個動作你會喺 on cam 定 off cam 做？我會 on cam。on cam 做，係我會 on cam，因為呢個畫面好睇。係啊，呢個係一個靚畫面啊，呢個係靚畫面嚟。punch 咁樣咯。啲人就覺得哇，佢認定咗佢啊！同埋我諗我會喺嗰一日嘅環節要帶到一個好好嘅 memory 俾佢，
帶翻女仔有啲房，獨一無二嘅嘢發生。即係等拎住呢一個 memory 攞翻去綁，留翻啲 memory 俾佢 use 啊。係啦，冇錯。俾你追下幾好哇！呢個勁喎呢個。哇唔得啊！喺佢面前，我完全係唔同嘅，大家唔同顯現唔到 style 自己嘅呢個優勢。因為其實我嘅 type 係大家知我玩啲細心嘢啦，即係玩啲細節嘢啦，係啊。但係如果依家係我取向，我一定唔會玩即係細心還細心，但我唔係純照顧咯，即係唔係保姆咯，我亦都唔係嗰個你麻麻地我繼續係咁去嗰啲，一定唔係行呢個取向咯。我覺得即係都佢都玩得啱，你要有嘢俾翻我先會知道我係咪應該繼續落去噶嘛，係啊，即係我都會尋求呢一個息路嘅。但我學到嘢啦 ，off cam 同 on cam 幾時去做？嗱啱啱學到啊，原本未知啊，10分鐘前都未知，係啦，而家學到啦。細咗咧，我會覺得off cam 時間係好重要，因為呢個都係我玩完女神之後，我覺得我最是第一位，就係我冇主動啲去 off cam 去同啲女神相處下，即係冇，咁你根本冇機會去了解。咁加上我哋嘅拍攝方式就係隔咗1個月先見，或者幾個禮拜先見啦。咁但係如果喺單身的地，你有一啲 off cam 時間嘅，我諗可能散個步，可能去食個嘢，行下沙灘，坐低吹陣水。因為我覺得始終你溝仔溝女呢樣嘢係一定要互相了解咗先，同埋睇下大家啱唔啱嘴型，係咪 speaking the same language。如果你唔係 speaking the same language，我講個笑話你唔笑或者你唔明嘅，咁其實就已經唔得啦。但係你 on cam 你好難去有呢啲 moments，所以一定係 off cam 嘅 action take 咗先，跟住之後 on cam 就係我哋話齋就表態啦。曬肚皮咧，邊有咁多 off cam moment 啊？係冇咁多，你單身的地獄咪有咯。其實冇乜嘅佢，唔係，因為佢周圍都係 cam，係因為周圍都係 cam，佢唔係一個安排咗俾你嘅環節，即係可能呢個係 free time，咁你就靠住嗰個 free time 就主動啲去揾嗰個女仔。即係呢個剔到冇所謂，咁呢個真係冇呢個偷拍㗎啫嘛。係。咁不如話直接啲啦，講具體啲啦。如果咁真係有一個環節係俾你真係去拍拖去做，你會做啲乜嘢去即係增加個勝率咧？即係當係你安排嘅，係啦，即係你同節目組講，佢就安排俾你咁樣。要做啲乜好認真諗喎增加自己嘅勝率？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我咧，成日簡單啲問緊我溝女必殺嘅乜嘢？我咧就應該煮嘢食會揀係，一定係啦。同埋煮嘢食咧係野餐。我哋坐喺個草坯望住個日落，跟住之後就喺度可能燒下啲嘢食咁樣。我覺得咁樣應該係幾有 feel，因為大家都係平時你出去 dating 都係食飯㗎嘛，即係大家食飯嘅狀態好鬆，好 enjoy 嘅嘢食嘅時候，其實大家都好 charming 嘅。我自己覺得，咁所以我覺得應該係食嘢咯，野餐。我會要求節目組掉我同佢去一個荒島上嘢啊，有啲奇怪。唔係，因為咧，我覺得我嘅求生本能咧，係或者 DIY 嘅嘢咧，係會喺嗰啲 moment 度係幫到手而展現到我個 charming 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係要有呢啲 stage 去發揮嘅。係，我想講咧，我喺女神裏邊咧，我有個朵嘅，因為我哋有個露營，唔係 FB，我發波之前，我係有個朵就係露營之鬼，因為我成日同你哋去露營啊嘛，咁我都學到啲嘢，劈下柴啊、起下火啊嗰啲嘢。咁工具人係有個環節咧，就係我哋要去砌個 cam 出嚟，咁就全部嘢就係我擔當。但係我想講真正嘅露營之鬼喺呢度，所以其實你有啲位有擔當到咧，係好 charming 嘅。我個 charming 就喺嗰啲位㗎啦。如果我會嗌佢安排一個唔係得我哋兩個人嘅地方，即係可能某個地方有個市集，有 game 玩有嘢食嘅。我想俾我同佢喺裏邊4個鐘頭互動，我哋真係去玩。係因為我覺得你嗰個環境之下，因為我開頭我都有諗過食嘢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要我煮咧，我覺得又好似唔夠我強項啊嘛。咁我反而覺得你俾咗呢個環境我，唔係淨係得我哋兩個，我可以試到一樣嘢係喺一班人面前，你哋即係我哋嘅相處就自唔自然咧？係啊，即係除咗即係兩個人當然講嘢可以講多啲啦。但係如果你嗰個 moment 都好夾，然之後你哋又去玩啲 game 玩得好開心，一嚟食嘢，同埋學你話齋製造好多回憶喎，可以係啊。咁嗰啲回憶會 relate 到某啲嘢啦，即係可能我唔知我亂噏我哋行過有啲生果檔有個蘋果，我哋有啲好開心嘅嘢關個蘋果事，下次見到個蘋果我諗起我啦，係嘛？係啊，所以我覺得係
有呢啲嘢可以幫嗰個 story 再填多啲嗰個記憶波啊，嗰個記憶球啊，即係你會有啲情感連結喺某啲嘢裏，係啦，所以我覺得呢個回憶係製造咗之後咧，係會對兩個人之間嘅相處會好好多啊，係啦，要牽動佢嘅 inside out 啊 ，yes，inside out man，upside down。喂，你我咧就會等陣 ready，我就會咧，首先我會錄緊音啊，首先我會 set 個 character 嘅，我會同佢講，可能嗰一日嘅約會之前，我即係 meet up 啦，咁我就會講由今日咧呢一刻開始，我哋係男女朋友嘅身份過一日嘅。所以今日我哋係試於大家係男女朋友去咁樣過一日，係啦，試下啫，係啦，即係總之今日啦，我哋個 rules 係留今日嘅啫。當然你之後想唔想再講，但係今日好好 enjoy 呢一個身份，係啦。咁我哋就會定一個昵稱，咁我就全個昵稱，即係成日都係用呢個昵稱去稱呼對方，即係可能 baby 啊、BB 啊咁樣。BB 啊，總之今日我一定要呢個 rules 一定要跟嘅。你嗌我之前你唔好嗌我名。你乜謙度唔得 ，no， 你係主人，係啦。咁然後我就會可能安排一整日嘅活動都係圍繞住咩咧？就係觀察對方，即係例如可能我哋會可能揀某一種中意嘅顏色，對方中意嘅顏色，即係可能我例如假設我中意藍色嘅，可能你中意紅色嘅，我哋互相交換。我成日就會留意紅色嘅嘢，你就留意藍色嘅嘢，我哋就畫低佢，寫低佢，或者影低佢。係。咁然後就擺喺一本簿裏邊，我哋就可以即係印翻出嚟貼喺一本簿。咁然後我哋就會去可能去市集啦，去食嘢啦，咁都係圍繞住呢樣嘢。咁然後咧中間咧黃昏嘅時候有時間咧，我就會去我中意嘅地方，就係去海邊睇日落。因為我覺得能夠同一個異性，如果對佢有興趣的話咧，我想話俾佢聽啊，呢啲 moment 唔係日日一樣。但係一樣嗰個人喺隔離，哇！係啊，如果你就同我睇到唔同嘅日落，係啊，咁就係我希望你係一個咁嘅人，咁嘅存在。我好想睇你去玩呢啲，係啊，好想睇啊！俾你係要話覆佢嘅話，你聽我講埋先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食晚飯啦，咁食飯好 casual 啦，咁樣咁然後就翻到去酒店。哇！酒店唔係咁，我哋去翻去天堂島嘅酒店嚟嘅，係啊。咁我哋就準備即係去埋一個都係沙灘嘢即係嗰啲叫咩螢火，搭個火仔，咁然後飲杯嘢，飲杯熱茶，飲杯酒，我哋喺度deep talk。咁呢個 deep talk 環節咧，我哋一路傾偈，一路畫對方嘅自畫像。就經過今日嘅相處，我哋觀察到嘅條件、觀察到嘅嘢、觀察到嘅細節，我哋就畫一幅畫送俾對方，係啦。咁然後咧，仲有啊！嗱，觀眾啊，準備好呢支筆啦。佢諗過喎。因為咧，咁我本身係一個好中意睇星星嘅人。出啲招啦！我都有分享過，我真係最好中意睇星星，係真係中意。我個人好中意睇星星，佢對天星學有興趣啫。係咁而我就會同佢一齊睇星星。咁我哋就會唔使怕醜啊！呢個大絕嚟喎，大絕嘅。咁樣就會即係係啦，教佢點樣睇星星啦。咁佢睇得唔清楚嘅時候，我就會話俾佢聽。即係邊粒啊？邊粒係火星啊？啲污咗喺邊啊？唔係啊，呢度咧，呢粒咪係咯。太聽力識睇星啊！喺後邊擁埋嚟再指佢，你一個粒啊！我覺得即係仲會有啲 moment 係會大家無啦擰住面對望。sustain hold 嗰種，跟住又翻過去啦，嗰種曖昧啊！咁同埋就會都會咯，即係因為咧即係呢個世界咧有樣嘢係就可以幫星星賣名嘅，即係如果你可以發現到一粒星咧，可以賣名嘅，係啊，可以幫佢命名嘅。如果你發現到一粒新星或者冇人命名嘅星，你可以申請命名嘅。咁我就係希望我哋揾到一粒星可以為對方命名。咁然後就畫喺嗰幅畫對邊做一個彎粒，然後喺後邊寫封信俾對方。喂，冇啊，殺晒啦，係啦，咁就交換咁樣咯。唔係咁，即係就算呢一日就完㗎啦。咁我就話嗱，今日咧，我而家可能最尾一聲嗌你乜乜乜，咁啊可以叫做分手㗎啦。嗱，我唔中意。嗱，我依家喺我眼中其實冇渣男渣女呢個世界，只有你懂唔懂得去
投入呢個遊戲同埋玩得自己開唔開心嘅，佢就係自己玩得好開心，佢就係玩咯。你見到個過程，佢知我邊啲時候我玩，邊啲時候我話跌少少，係真誠啲。佢攞到個節奏，收放自如。係啊，佢拎到個節奏，因為我覺得無論任何女性，就算幾強悍都好，你都會喜歡俾一個你中意或者有心心眼嘅男仔帶住你。係啊，你係會有嗰種征服感噶嘛，係咪？同埋嗰種親密感噶嘛，所以我覺得係 work 嘅。OK，多謝 Master 今日分享。雖然我應該用唔到㗎啦，不過我攞嚟氹下老婆都得㗎。唔係啊，例如我想分享，例如你間唔時寫一封手寫信俾你老婆，可能 round up 下，喂，都2年啦結婚，你突然間你結婚週年紀念，又寫一封信去 round up 呢2年，喂，可能都好唔同㗎喎。你唔使寫啲好 sweet 嘅嘢。啱啊。喂，其實少少嘅心思就夠㗎啦。即係總之你有心思，即係關係都係要。我覺得唔係心思，係主要夠真誠。因為就算你結咗婚，你就越要做。係啊，你唔可以俾人哋一個錯覺係話溝我之前真係乜都得㗎喎。嗰陣你好浪漫㗎喎，係嘛？我而家日日都做緊嘅。係嘛？咁啊好啦，但係你俾咗習慣好嘅榜樣。唔會，我大把貨。唔係我哋過一排就邀請阿嫂上嚟訪問啊。哇！佢話佢大把貨做好多嘢喎。冇啊，每日翻嚟就喺度瞓覺，你問我老婆不知每日氹得幾開心。話呢集真係過癮啦！原來幻想中係美好嘅，點知都係嗰句啦，有 roll 機。係啊，我叫 Mookie 咩名 Mookie 嗰啲叫幾都叫唔到。不過 anyways 嗱，我覺得好多觀眾都同我哋一樣啦，睇緊呢啲節目之後，你會有好多 fantasy， 好想哇！如果我係你，我咁啦，我係你，我咁啦。但係我覺得唔係你想象中咁易嘅，有陣時係啊，即係我哋喺隔離阿依牙鬆講好容易啊，但係你真係埋牙去砌嘅時候咧，我覺得係搞唔掂嘅，好多時候都。尤其是你要好多經驗，又要可能有拍攝經驗啦，又要識得表達自己啦，又識得聆聽啦，又識社交啦，又識得收放自如啦，哇！夾埋埋嗰度。真係要攞翻個 Hindos 俾我哋嗰本 notes 度，全部咪晒佢，你先有機會可以達到嗰個80分嘅標準嘅。唔係，同埋我覺得單身嘅朋友去認識新嘅異性或者朋友都好，咪當拍戀綜咁去。係，好喎呢個提議。你都總有一日完㗎啦，個戀綜。輸咪輸，溝唔到咪溝唔到咯。啱，學你話齋，到最後我哋識朋友啫嘛。係啊，你唔當朋友，咁咪唔係朋友咯。係啊，唔係我唔揀你，唔係佢唔揀我啊，我想識大個朋友咋。因為全世界80幾億人，大把你識咯。或者去到唔夠啦，我哋咪緣分到咯。所以其實呢個唔係男就女嘅世界咧，即係我覺得感情問題係永遠都係永遠都係圍繞住大家嘅，係你擺唔甩嘅，就算你做和尚都好，好似有啲多咗喎。就算做和尚都好，但係我相信你都係擺唔甩，因為你對感情你有種渴望噶嘛。邊有人你係想孤獨終老嘅係咪？你總會想有個人伴住。和尚都要一班和尚啦都有，你唔會成個只得你一個噶嘛。咁全部都係同性噶嘛。哇！你咁樣講，我諗咗第二個方向喎。不過 anyway 係啦，咁我都想知道，如果係你去參加呢啲嘅戀綜，你會用一個咩 character 或者咩嘅方法去參與、去應付、去 enjoy 呢件事呢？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同埋睇下你覺得你自己拖唔拖得一個女仔走？冇錯啊！如果拖唔到嘅，唔緊要，今日有本 notes 喺度，大家抄清楚佢。OK，我覺得係 work 嘅，係啦。OK，好，我哋下集見，拜拜，拜拜。